一早咧要食早餐啦，因為咁嘅行程就係9:10嘅，咁所以咧去到附近酒店一間叫做彼得好咖啡嘅一個地方啦，叫咗一個彼得嘅經典嘅叫做咩咧？全日早餐咁樣，咁所以都多嘢㗎，都有餡餅啦，有呢個嘅火腿啦，仲有好似有個肉雞扒咁樣啦，咁另外叫咗杯紅茶嘅，咁係啦，食完之後就出發啦。我已經係準備緊去緊實份嗰度啦，咁樣，咁咧而家轉車轉到去呢一個嘅大安站啦，咁而家準備去一個叫木山站嘅地方咁樣，咁咧呢個係超黐線啊！鐵路迷超中意嘅一個車嘅入口啊！呢度咧係拍到馬路啦，拍到呢個嘅鐵路啦，咁所以咧呢個位置係超正，可以望住啲車入嚟，望住啲車走啊！所以咧都係一個唔錯嘅一個地方啦。係啦，咁咧不過唔知幾時有車到，所以未拍到，要等一陣。而家係嚟到木山站啦，木山站就係我見到最想嘅地方啦，因為其實呢度係唔係好市區，亦都但係好舒服嘅，都係2-3層樓啊。咁當然都仲有啲高樓嘅，你見到後邊就係啲高樓啦。咁而家咧會去搭去實份嗰度嘅795號，咁咧咁需要 Google Map 啦，因為真係唔知啦，都唔似由巴士站啦，咁所以要跟住 Google Map 去行嘅。佢咁講咧，應該大概2分鐘到就行到啦。咁我哋應該搭9點2個字嘅巴士去呢個嘅實份嘅遊客中心嘅，咁樣係啦。咁所以而家先揾咗巴士先。咁不過咧，啱啱話影呢個嘅鐵路，但係原來我企咗鐵路嘅相反方向，因為用咗香港嘅思維。咁咧就係前相反來回咁樣啦，咁樣，但係原來佢埋站兩邊嘅鐵路埋站都係同一方向，所以我只能夠喺背脊見到啦。咁亦都冇開呢個機，所以只能夠望啦。咁所以唔等下班車啦，咁就盡快嚟咗呢個位置先。咁等我可以都排隊上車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而家就去緊呢輛巴士。咁兜路咯，啱啱其實都係我知啦，佢點咗我行呢度嘅揸車嘅路線，所以我當兜咗成個圈，用2分鐘，其實一直喺橋下邊就係㗎啦。咁所以兜下路咁 OK 啦。係咪係啦？要去揾下木山站，呢個係其他車。開入咗，唔好意思。唔好意思，唔識用 Google Map，所以用咗揸車嘅方式，用咗行車路嘅方式去呢個嘅巴士站啦。咁所以用咗多少時間嘅，但係其實咧，木山站就係我嚟緊呢條橋下邊嗰個位置。其實一出嚟，你見到一出嚟就係嗰個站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咦，要揾下咯喎。係啦，見到啦795嘅站牌已經有人排緊隊啦。係啦，過完馬路就已經到啦。所以唔會行呢啲冤枉路。Google Map 記得要用人啦，如果唔係揸車嘅話。係啦，
對面就係嗰個木山站。Hello， 又係我啊！考慮邊點解唔喺呢個巴士上邊呢？係因為啱啱去問前邊嗰個台灣嘅叔叔啦，問佢係咪喺呢度等車呢？咁樣。咁佢就講係嘅，咁但係亦都同步地介紹咗一個好好用嘅台灣等巴士啊、等捷運嘅 app 俾我啦。咁咧不斷介紹點樣好用、點好用啊咁樣。咁咧我嘅心裏邊都係諗住其實係9點2個字搭車。咁所以我啱啱其實係預到大概可能9點鐘就已經到巴士站啦。咁但係咧傾下架巴士嚟啦，我以為佢係另一架巴士啦，而我係另一架啦，即係未到9點2啦。咁咧佢上咗車啦，咁但係架車走咗之後咧，我再睇點解睇個 app 啊？點解冇咗車嘅？即係到咗嘅咁樣原來係一樣車嚟嘅。咁但係喺架車要等成1個鐘先可以再搭有巴士去呢個十份，所以最後我就決定 call Uber 去十份啦。咁咧喺呢個木山 call Uber 咧都大概我見到大概200零蚊啦，咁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就等緊Uber 去啦咁樣。咁其實可能都快少少啦咁樣。我見到個行程應該係10點1到就到嘅。咁而巴士咧應該係10點2、3個字到，係啦。我都唔知點解會有呢個嘅咁短時間分別啦。咁唔緊要，咁但係就係啦，咁而家就搭 Uber 去啦，咁應該就自己有得坐啦，因為啱啱見到個巴士都冇得坐，咁所以而家就等埋 Uber 啦，咁一陣10分再見。Hello， 話咁快就做咗10份嘅遊客中心啦，你見到其實今日個天都而家好靚嘅，因為喺市中心嗰時咧，其實都有啲陰天啦，但嚟到呢度都係有太陽嘅，咁等於坐 Uber 到咗呢個10份呢個位置啦。咁所以呢，而家就開始行去10份嘅瀑布公園啦。咁都好靚，咁所以就慢慢去。咁呢個呢，就係10份嘅瀑布路線圖啦。係啦，所以呢，其實就咁樣繼續落去啦。然後咁就開始行去10份啦。嚟緊咧行一個嘅吊橋啊，係啦，圖都 OK 啊，超正超正。四廣潭橋，經過呢條吊橋慢慢就去啦，都係用自己手喐好啲。四廣潭橋，好，而家就開始行呢條嘅吊橋啦。咁咧係啦，開始有個瀑布啦。哇，今日超靚，哇！條橋係真係會喐會震㗎。唔好意思，我都係用翻手動好啲。好，啱啱就影完相，而家就繼續行呢個嘅吊橋。哦天啊，超正！嚟陰天，而家好天，但係條橋係真係喐下喐下喐下咁樣行㗎。係啦，所以咧就繼續行啦。好，而家行緊
上去樓梯啦。咁但係呢度我都覺得係壯觀，所以咧會拍低嘅，因為太過靚啦，實在黐線，係啦，就喺呢度啦。而繼續行上去咧，呢個係人行嘅橋啦，而呢一個咧係鐵路嘅橋嚟㗎，所以咧會喺人嘅橋上面會見到鐵路啦，但係你要撞得咁啱鐵路經過你先得嘅，唔知有冇機會啦。好瘋狂啊！係啦，呢個就係嗰個吊橋啦，唔知有冇鐵路經過。試下行過咗先，我 check 有冇鐵路經過。哦，冇啊，拜拜。冇鐵路啊？唔知冇鐵路咧？黐線，呢個叫觀瀑吊橋，真係好靚啊！黐線，係啦，所以唔知有冇鐵路經過啦，好似冇鐵路經過喎，超正！看這個菜米很好，都沒人了。幫你們拍，來。嚟緊咧，下邊就係嗰個鐵路，超癲啊！嗰個鐵路啊！呢個就係去十份嘅鐵路嘅路軌。哇！黐線！嚟緊呢個咧係另一個瀑布啦，但係未去到最勁嘅。咁但係呢一個咧，我覺得都好靚啊！呢個啊都話原來呢都話就係啦。不過咧，呢個係好多個景點，好多地方俾你影相嘅。呢個係比較近嘅一個地方啦。係啦，係超壯觀、超大聲㗎，低能，太瘋狂啦！就係黐線。呢度咧將會係第3個嘅觀瀑布嘅景點啦。咁咧，因為我朝頭早嚟嘅，所以係真係冇乜人，係好舒服嘅，超靚嘅天氣，勁正。覺得咧十份嘅名好特別啊，因為咧你見到有個叫做十份友善報導啦。你可以譯為10分友善嘅報導啊，唔知點樣去友善法啦。亦都有一個滿分10分嘅遊客中心，所以係好得意嘅一個地方，亦都好靚，好多瀑布好靚嘅吊橋嘅地方，所以係好適合嚟行嘅。如果唔介意去辛苦去熱嘅話，今日咧走得咁啱都係超級無敵嘅好天啦，所以咧其實係好靚啦，成個景。呢個係眼鏡湖瀑布，好，呢個就係瀑布嘅另一面睇，好似咧企喺瀑布上面睇。
睇下個天空係超靚，成日覺得勁靚啊！呢度行到一個鐵道嘅交匯處啊，咁咧係啦，而家就未落閘啦，咁所以咧其實係可以行埋去呢個嘅鐵道呢度嘅，真係一個好正亦都好靚嘅一個地方。而家就嚟行到啦，唔知道會唔會影到啲天燈呢？因為咧已經有啲啦，唔算好多放咗上去啦。咁而哇，個天太靚，太黐線。而家慢慢行到十份老街，暫時 OK 嘅，都又唔算話超級無敵大行，但係好熱，但係 OK 啦。老街，好，繼續行，繼續行，繼續行。黐線呢度，十分幸福站係咪？裏邊係十分幸福站。我食雪糕真係好幸福啊！大佬呢度，黐線。我哋已經行到呢個嘅十份路街嘅地方啦，呢度亦都係鐵路車站嘅地方。咁咧應該係11:26就會到嘅，所以而家準備時間，可能飲茶。係啦，呢度係啲天燈啦，係啦。望見到嗎？呢個就係鐵道嗰個位置啦，前後都有。放天燈，放天燈，係啦，所以等緊車到啦，呢度就啦，睇下火車即將到啦。太近了，后面还有球，后面。嘅壯觀，超近火車。現在嚟到十份車站，準備去等車啦，亦都係比較舊式嘅一個車站啦，所以全部都係好舊式，亦都係好正啦。當然今日嘅天氣都好靚啦。而家我上咗去青銅站嘅鐵路啦，咁所以咧嚟緊會去青銅站啦。咁咧本身呢個時間咧應該就翻去九份嗰邊嘅，咁但係因為未去到青銅站，咁所以唯有延遲少少嘅計劃啦。咁當然可能去到九份嗰邊嘅時候，有機會今晚要搭Uber 翻去市區啦，因為都 book 咗鐵板燒，咁所以就而家先繼續享受今日太靚啦風景，所以冇得唔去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我哋一陣就會去到青銅站啦。
銅站。呢個一個青銅站，個環境真係超靚，黐線。哇！呢個就係青銅站，十分幸福。呢個就係平溪淡水線嘅最後一個站，青銅車站，係一個木嘅車站啦。個上邊呢係一個石嘅一個嘅瓦嘅頂啦。咁但係呢個呢都非常之有呢個嘅舊式嘅味道嘅，因為呢個係一個木製嘅車站。呢個就係青銅車站啦，而家喺青銅車站行出嚟去睇其他嘢啦。咁因為咧呢度有個青銅嘅鐵路故事館啊，係啊，所以就去睇下啦。佢有個殘像，鐵道特快。而家咧繼續係青銅去行啦。咁咧青銅其中一個好有特色嘅地方就係佢會可以賣呢啲嘅木桶、竹筒去寫一啲自己嘅願啦。咁咧有別於可能十份嘅天燈，但係呢度係寫竹筒去許願嘅，所以就掛咗好多竹筒喺呢度啦。當然呢度都有天燈房，不過就可能竹筒比較多，亦都比較靚啦，所以就好多嘅竹筒嘅位置啦。好，呢度就係青銅站嘅地方啦。呢度比較少人嚟嘅，因為呢其實呢個係十份之後即係平溪線嘅最後一個站啦。咁樣咁所以呢，其實可能大家都會去咗十份而冇呢個地方。咁呢個地方特別之處就係呢度呢邊呢，其實都係好多嘅煤礦採礦業嘅過往。咁咧呢啲嘅石啦，呢啲嘅建築啦，其實就係過往一啲跌啲煤落嚟，落到鐵路去邊運輸嘅嗰啲坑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喺呢度都好有特色噶。亦都呢度開始見到有個窿啦。呢啲窿就係過往跌啲煤落嚟。哇！邊個可以有到咁高啊？嗰個竹係啊，過往跌啲煤落嚟，去到呢個嘅鐵路上邊，鐵路咧再去經過運輸就去咗前邊啦。咁所以咧呢度都係一個好靚，可以打卡，可以喺路軌上邊嘅一個地方啦。咁當然亦都要小心啦，係啦，因為都真係間唔中會有，都唔係間中啊，有一段時間之後就會有車經過嘅，係啦。呢度哇，呢度好高啊！呢啲，所以咧都有好多嘅跌煤嗰啲嘅坑啦，咁所以都係一個特別嘅地方嚟嘅，係啦，都係可以好打卡啦，亦都係可以好靚嘅一個地方，所以係好值得嚟㗎。所以如果縱然係我要延咗時間去台板鎌倉，但係呢度都係值得去嘅一個地方啦，係啦。呢個就係以前嗰個運煤車，係啦。咁以前係跌啲煤落嚟呢個嘅木箱嘅上邊，哇！嗰啲嘅竹筒真係到處都係竹筒喎，所以其實成個過程都靚㗎。咁前面有人影緊啲公仔，係啦，就去到呢度啦。好，係啦，而家係繼續向前行啦，因為前面都好多好靚流水聲嘅地方。
超勁超正，係啊！所以呢，其實青銅呢個地方係好值得嚟啦。出返嚟係勁靚啦，綠色啦、水啦、天啦，係超級無敵靚㗎呢個地方。其實呢個360呢部 X5 呢部機係可以360度，不過係中意咁樣，所以係勁正勁正。好，繼續坐火車，繼續向前行，因為呢個景真係好靚。去到前邊就係青銅站嘅嗰個嘅站啦，月台，所以係好舒服、好正嘅一個地方，超靚、超靚、超靚，勁靚！青銅坑，勁正呢個地方。繼續流水，哇！究竟呢啲係真係山水啊，定係呢度洗嘢嘅水？冇人知。想啲好。Hello， 我而家咧喺呢個嘅咖啡觀景台度啊。咁咧呢個係另一個 view 去望鐵道啦。呢個係好呢個好靚嘅 view 嚟㗎。所以咧我嚟咗呢度買咗杯嘢飲，諗住等呢個嘅列車到啦。列車到就好型啦，呢度太靚啦！而家個火車入嚟啦，而家。潮景公園，即係哈利波特掃把嗰個公園。咁而家呢，去到呢度要睇地圖啦，咁樣，因為好似四野都唔係海邊咁樣嘅，係啦。現在位置，咁呢，我哋要去潮景公園，就要去到呢個位置啦，所以都有排行，有排去，係啦。OK。但係呢度潮景公園係寫900米啫。OK， 聽見。Hello， 我而家咧去行緊呢個嘅潮景公園啊！呢個地方咧係超靚啦，又係我真係好中意呢啲嘅地方啦，有船啦，有海啦，有藍天白雲啦，叫做有山啦，所以成個景係真係好靚。超靚，無敵靚，係啦。而潮景公園咧，我睇過佢一啲嘅意思咧，其實就係佢希望，即係因為呢度都係一個漁船嘅聚集地啦，咁都希望呢度嘅地區都係豐豐盛盛啦，都係非常之多嘅漁獲咁樣啦，所以就稱為潮景公園啊咁樣。咁而家呢度係超級，唔係超級嘅，係大風嘅，係啦。大風嘅咁樣咯，係咁，所以我哋就繼續行去潮景公園，好似有啲遠，真係好似有啲遠，希望唔好咁遠。而家咧好努力咁樣行緊入去潮景公園，咁呢個嘅就係嗰個嘅海岸線啦，咁樣咁咧同香港真係有啲分別，因為佢呢個係純粹係用一啲叫做乜嘢咧？鐵嘅嘢去圍住佢，係啦。咁所以其實都個嘅景觀都係開揚啦，係個咁嘅地方亦都靚啦。咁所以成個嘅狀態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咧而呢邊咧，其實就係有好多人玩緊紙鷂啦，勁靚嘅天氣，跟住就玩緊紙鷂，超正。掃把啦！
即係兩個唔同，應該唔同兩個出水嘅位，咁所以咧其實兩個唔同嚟自唔同嘅地方，所以嗰啲水就會有唔同啦。所以呢個都係靚嚟。我已經到咗水南洞，呢度稱為咧台灣版嘅鎌倉。咁但係因為今日其實都好多車，所以咧唔能夠喺馬路度影相啊咁樣，所以只能夠遠觀。可能蝕門啊咁樣，其實行上邊咧就係啲黃金博物館啦，即係其實展出好多黃金啊等等嘅嘢。咁啊睇下我行唔行到上邊去睇啦。咁呢個就係水南洞。Hello， 當大家揸車過嚟嘅時間，我已經行到呢度，已經係一個半山嘅位置去睇呢個嘅。應該叫黃金瀑布啊，係啦，因為係有大量嘅新重金屬物質得以稀碎及不當引用，以確保自身安全。係啦，所以咧，終於到咗呢一度啦。但係呢度咧係完全係太細個啦，呢度就。哇！咁快就嚟到，今次一早訂咗嗰間嘅鐵板燒啦，食一啲嘅燒肉等等嘅嘢啦，咁樣。咁咧呢間叫做旭鐵板燒，咁咧有兩個餐係定咗噶啦，咁一個係 A 餐，一個係 B 餐。咁咧我訂咗呢個 B 餐，因為咧想食我呢個龍蝦，所以咧。就一早已經訂咗呢個啦，咁所以一陣就會去試呢間旭鐵板燒啦。啱啱咧已經喺呢度食完啦，咁樣咁就應該食咗大概個半鐘度啦，咁樣咁就食咗12道菜嘅，咁有湯啦，有麵包啦，有牛啦，有飯啦，都有啲魚啦，都有啲甜品嘅咁樣，咁咧大致上都 OK 啦。每個份量都唔算太多嘅，咁如果可能作為女仔咧就可能會多啲，但係如果係男仔嘅話咧 OK 啦，因為你而家係預夜晚食埋呢個嘅夜市㗎嘛，去埋呢個嘅附近嘅夜市，所以咧其實係可以嘅。咁就當然佢仲有一杯嘅凍茶啦，仲有一杯細細杯，佢話愛嚟即係清個口食龍蝦嘅一杯嘢啦，酸酸地嘅咁樣。咁跟住就當然仲有清水啦，咁所以都亦都係咁食啦。咁但係 OK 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如果係有時間有錢嚟呢度食都 OK 啦。咁總數係180啦，食咗係啦。咁而家就會行下夜市啊，周圍行下，因為而家先係9點鐘，仲有好多時間。